我們這班的空中飛人大家都看過了，這樣飛法看過沒呢？ 精神同埋身体嘅力量，嗱你睇住啦，佢就嚟跳落去啦。通常由咁高嘅地方跳落去，都系头落地先嘅，咁但系罗斯你咧就脚落地先，睇个似。 有冇事呢？ 似乎就冇咩事啦，只不过系受咗多少震荡啫，神以为荣添。No God！ 做咩 ？No God！ Please no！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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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神功嘅威力真系惊人嘅，咁样都会冇事嘅。你哋见唔见？跌落地嗰阵时，弹高成两尺噶啦。不过佢只不过系略受震惊啫，根本上连少少嘅伤都冇嘅。罗斯，你呢一项表演一定会令到你哋大开眼界。由26尺高跳落去，短短2秒钟嘅时，睇唔清楚啊？再睇多次。 只脚掂到个地方凹咗成3寸，佢演出咁成功，个个都戥佢开心，尤其是师傅更加引以为荣添。嗱，我哋而家再用慢镜头睇清楚下。 佢的確係犀利，睇清楚下。